哇！我好興奮，俾多啲掌聲更加興奮。我同 Jerry 咧認識我個朋友咧，知道咧 N 咧就係我嘅口頭禪。咁其實咧，我真係得到咧財哥今次話揾埋我一齊玩咧，我興奮到真係琴晚瞓唔着。咁漏夜做咗樣好嘢喎，我寫曲啊！琴晚咧為咗今日嘅演出咧，我加多首歌，佢哋唔知㗎嚇，淨係寫俾你哋聽嘅啫。呢首歌咧，我就你知啦，而家香港演出咧好多形式嘅，多數又話係棟篤笑啊，我就用呢一首咧係用棟篤叫嘅形式嚟到係演繹俾大家。大家咧最緊要留意歌詞，我寫嘅。如果你有筆嘅咧，我係張紙咧寫低佢，有幾句真係好精句，而且呢首歌嘅曲名咧好有意思，好啱大家，好似好 friend 咁嘅。大家聽住呢首歌咧，署名就叫做 N。嚟咯喎，記住咯喎 ，N。跟住咧，係咪啲歌詞好有張力啊？大家有冇寫低啊？有啊，寫唔到，一隻字寫唔到哦。你唔識寫個 N 字啊嘛？